好啦，又嚟到仇人仇快樂第4集啦。總共4集就第一日播晒佢啦，等我個同事剪晒啦，跟住就今日就講4集咁多啦，唔好講太多啦。我會 keep 住每日出片嘅。最緊要你多多支持。如果覺得啱聽嘅，咁俾個 like share 分享下。等我個人可以紅下啦。我都做咗成年都未紅過。我上次見到個朋友無心插柳，有條片都有4-5萬流量，我都戥佢開心啊！即係希望大家俾翻鬥志我做好啲片。好，我而家話係想講新聞嘅，因為咧我叫咗我嘅漂亮嘅 AI 小姐咧，就每日將啲重要新聞 share 俾我。我哋先唔好講嗰個 AI 係邊個 AI 啦。但係佢咁積極咁主動嘅，我都要每日都睇新聞。因為咧好多時我哋都理解啦，新聞就係一個好比較偏頗性嘅報導啦。咁可能係由個人講出嚟咧，有畫面啦，有文字啦。但係大家好多時都知道，即係嗰邊就指住個細路，其實右邊就救緊嗰個人。嗰件事係啱定錯咧？我哋唔好去特別去判斷啦。我哋可以聽下嗰件事，跟住去觀察下，去諗下佢係咪真係咁樣發生啦。但係如果真係有人嘅傷亡啊，或者有啲好不幸嘅事，我哋真係要即係由個心裏邊去希望佢哋會快啲好翻啦，好轉啦。呢樣嘢都係一個祝福嚟嘅，即係我哋呢啲 blessing 嘅祝福，你可以由心裏邊發出嚟，或者你可以好似我咁由個口講出嚟啦。都係一個好真實嘅力量傳遞到俾人嘅。當然呢種力量可能係好微弱，即係呢個頻率係好微弱，可能0.00111嘅 percentage。但係你想象下，如果我哋一班人聚集喺度，100個人、100萬人都係同我諗一件事同一樣嘅，都呢個時間去做祝福佢哋嘅，佢哋對方一定感受到嘅。呢個就係點解人與人之間有關係啦，有感覺啦，有連線啦。好啦，我哋唔好咁遠啦，睇下今日有咩重要新聞先。佢就話全球衝突持續升溫，澤連斯基就表示同呢個俄羅斯敲定20點呢個和平計劃。但係咧，雙方咧就無人機仲喺度互招喎。仲有變數嘅。喂，大佬，變數咗4-5年啦。喂，其實呢單嘢我想講好耐嘅，即係其實兩個咧就小朋友咯。但係就阿 A 就點都唔瞓巢噶啦，即係俾人打過啊。即係我明明有佔咁多地方，你打完我之後，我要割地，即係我就地停火啊嘛。即係我點啊？即係好似我國成日都講，我哋咩唔可以少一分一寸啊嘛。所以真係好難傾嘅。但係我真係祝願佢哋和平啦。即係我覺得打仗好無謂啊！你打佢，佢打你有咩意思啫？即係你兩個大人嘅，咁咪出嚟隻抽咯。即係打贏咗嘅，咁咪打完話事或者傾定咯。你兩個都大隻噶嘛，出嚟隻抽咯。即係兩個私人恩怨就自己解決咯，就唔應該，即係我唔應該其他平民去受罪咯。而且即係所有平民都係平民嚟噶嘛，又唔係佢話打仗嘅。即係大佬，你嗰啲總統話打仗啫，我耕田嘅啫喎，大哥。唉，跟住咧就第二個新聞就係講咩咧？剛果共和民主國城市特朗普領導和平談數日後淪陷叛軍之手，凸顯華盛頓周旋有效。剛果咧，即係個啲政治新聞咧，我就唔係好，我最近冇跟到啦嚇，我都唔想點跟啦，因為都係佢哋當地國家嘅事啊。我哋呢啲其實喺香港咧，最多睇下個股市或者有冇影響到，但係我哋即係好少會去嗰地方，我哋可以關心佢哋咯，或者即係都係知道呢個世界就係好多人就係為咗啲咁嘅紛爭發現啲咁嘅事。但係我都鼓勵大家唔好理咁多嘅，即係你理得多又好似自己會好容易有啲恐懼啊，或者困擾啊，或者焦慮啊。但係聽下啦嚇。跟住就呢個係緬甸軍政府反對者發起沉默抗議，抵制本月底選舉。下一個就係伊朗東部嘅槍擊事件，造成3名革命隊成員喪生。呢啲政治新聞啦。仲有以色列啊、哈馬斯啊，有啲好啲嘅話，尼日利亞多名兒童在學校綁架後數月獲自由。哇！呢個真係一個好新聞咯。
咁啊喺個好新聞裏邊，我哋睇到啲咩咧？就係即係其實綁匪都係人啊，或者你綁個僆仔翻嚟，又喺度宣揚自己一啲意識，即係嗰啲意識，我唔知嗰啲人嘅狀態係點啦。因為呢啲都係一個意識嚟噶嘛。例如你話激進啊，或者恐怖主義啊等等等啦，即係要我點樣定義為恐怖主義咧？即係你可以自殺式噶啦，即係我自己死又要攬住你死，即係呢啲咪恐怖主義咯。即係講句攬炒，口講，如果你唔理解，我可以當你傻仔。但係如果當你理解攬炒，咁你真係一個傻仔咯。咁我哋唔應該喺呢個世界裏面做傻仔咯。所以攬炒係唔成立嘅，亦都我唔贊成嘅，唔支持嘅，冇需要係啦。即係任何一件事都唔應該去攬炒去令到大家都冇好着數咯。即係呢個係一個人性最卑劣嘅想法嚟嘅。好啦，冇啦，暫時未見到啲咩好新聞喎，就係嗰個綁匪嗰度咯。我覺得綁匪咧，即係嗰啲人佢哋即係諗下，可能佢哋都又要殺好多人啊，又要即係永無寧日啊。點解要綁啲細路翻嚟再 train 佢哋咧？就因為佢哋冇人啊嘛，即係好似柬埔寨、KK園嗰啲人，佢哋冇人手去做呢件事，咁佢唯有去綁即係綁奪佢嘅自由，跟住顧入佢嘅思想去做咯。但係我相信人性係善良嘅本身。咁因為可能啲綁匪本身都唔係綁匪噶嘛，佢都係俾人哋夾翻嚟噶嘛，係咪先？我做咩要再夾人哋小朋友咧？即係呢個係我哋本身人會喺個內心度發展出嚟，所以好多時都會有呢個綁匪背叛啦，都會發生咯呢啲嘢。即係人唔係咁邪惡咯，但係當然咧，即係人嘅邪惡咧係可以好嚴重嘅。即係我係相信善良嗰方嘅啫。好啦，重要消息係咩咧？美聯儲第3次降息。跟住基準率就下調25個百分點，跟住就支持就業嘅預期就會2026年就進一步寬鬆。咁啊，市場樂觀啦。咁啊，喺星期二咧就再睇下先。跟住咧有個新聞咧就講咩咧？就係美國司法部咧就拘捕2名中國男子，就涉嫌走私 NVIDIA 嘅高階晶片。喂！其實咧呢單嘢我又想講下，即係你講抵制大家，唔想大家咁叻，我理解嘅。不過即係你出到樣抵制，就係我哋中國人講嗰句就係咩咧？即係唔好講出面咯，你暗下底揾啲特工，大家喺度互相切磋啊，咁樣會可能好啲咯。咁你出名抵制，大家咪要出名一齊去反抵制咯。即係例如你屌我要立場上都要屌翻你，跟住但係我唔接受你屌我理解你屌我，你明唔明我講咩？即係作為一個即係國家啦，我哋仲唔係合體咯，我哋同外國唔算一個國家。咁呢個國家嚟，有國家對國家嘅互屌，即係好似我哋即係有俄羅斯澤連斯基一樣道理咯。即係希望大家嗰個領導人又好，或者即係寫出嚟個文章又好，或者即係嗰個。即係大家領導嗰個發言者都好啦，即係希望大家可以溫和啲啦，好婉轉啲咯啲説話，或者我哋傾下咯，唔使抵制咯，唔使去到啲咁嘅詞語咯。咁但係佢哋美國而家真係抵制緊我哋嘅整體啊，或者高科技發展嘅呢個事實。咁但係我又咁講，其實等於好多專家都講啦，即係你如果夾硬將即係俾人逼咗出嚟之後，你咪唯有喺自己個分支度走出嚟去發展自己嗰套體系咯。咁呢個係無可避免嘅，但係我哋嗰套體系可能更加成熟更加好咧，唔出奇㗎。咁只係呢件事係一件好 foolish 嘅事咯，即係唔需要咯。咁睇下啲咩好新聞先，暫時都未揾到啊！我而家就叫 AI。聽日嘅新聞一定要好嘅，唔該。而家同佢講聲先啦。